Hello，今日用蜘蛛嚟尋寶，其他人着到靚靚咁玩，我就揀蜘蛛啦。睇下幾敏捷。我同大家講啦，越係嗰啲笨重啊、肥大嗰啲監管呢，例如小丑廠長，佢就越勁啊！佢係特別順手喎，唔知點解。就算識得玩都唔死啊！睇下咩料先？誒，轉金都唔錯。睇下佢係簡單粗暴直接跳過去，哇，好笨重啊！呢個 skin 好得意啊！佢仲有個寶石喺上面嘅，哇，好似跳樓咁。搞錯，你同我搶。有紳士喎，哎，前邊有寶箱啊！做低個紳士先。喂呀，點解你又喺度㗎？走開啊你！好彩仲有個金箱，咩嚟呢？係紅珊瑚啊！走啦，已經賺咗好多錢啦！大家試下玩蜘蛛啦，拜拜！